新春第一條片啊，咁啊司徒夾帶喺度祝大家馬年啊萬事如意，樣樣順利，最緊要就係嗰套 Hi-Fi 咧越聽啊越好聲嘅。咁春節假期裏面咧，本土嘅實體碟市場咧，亦都迎來一個小陽春啊！有兩隻嘅實體碟啊撐起咗個市，其中一隻咧就係呢隻啊關淑怡嘅全紀錄，咁另外一隻當然就係項少龍嘅精選碟啦，有黑膠有 CD 啦，咁啊簽唱會啊排隊排到幾層樓咁高啊喺商場啊，咁啊呢兩隻我下集先講。咁啊，今集講咗關淑怡先啦。咁啊，呢個係全紀錄啊，唔係精選嚇。精選碟啊，可能一隻兩隻，一個全紀錄咧，呢度係有4隻碟，加埋咧有成60首歌嘅。咁啊，大家耳熟能詳啊，家傳戶曉嗰啲咧就梗係會有啦。難得有情人啊，人生可有知己啊，忘記他啊，繾綣星光下等等等等，全部都喺裡面嘅。咁亦都有一啲可能大家冇聽過、少聽啲嘅，都喺裏面。而我覺得咧，幾得意嘅就係 CD3啊，第3隻碟咧就係多少少關淑怡佢唱其他人嘅歌，即係 cover 啦。咁之前喺其他專輯嗰度咧，即係好少話齊晒咁多啊。咁啊呢隻CD3咧就可以留意一下嘅。咁我咧就唔算關淑怡嘅死忠 fans 啦，唔係話哇齊晒佢啲碟啊，一出啊買就唔係嘅，有少少啦，即係譬如我有難得有情人嗰隻黑膠啦，亦都有佢之前即係寶麗金出嘅紙套嗰隻精選碟，我都係有嘅。咁啊，今次買呢隻碟嘅原因咧，就其實咧主要唔係為咗個4隻碟，反而咧係為咗佢裡面嗰本相集。咁因為咧嗰本相集咧，即係印刷非常之精美之餘咧，就係有好多關淑怡嘅即係 CD 啊專輯嘅造型照。咁啊，大家知道啦，其實咧如果製作一隻 CD 咧，尤其以前黃金時代咧，係影好多相嘅。咁但係影好多相嘅同時咧，出咧又唔可以出晒咁多相。咁啊講到明咧，今次呢本書咧就係一啲滄海遺珠啊，有啲係冇出過嘅相咧喺裏面。咁而關淑怡對於造型啊美術方面亦都係一個好有要求嘅人啦，所以咧我覺得呢本相集咧係幾有一個紀念價值嘅。咁除咗本書之外咧，其實隻碟裏面嘅所有嘢，我覺得印刷咧都做得係幾精美，顏色等等咧亦都係襯得幾靚嘅。尤其嗰4隻碟啦，咁啊好穩陣咁樣偷偷冚咁吸咗喺度嘅，唔係好似而家好多碟咁啊左攝右攝啊，一打開就跌出嚟啊，甚至花咗咁樣啦。呢啲而家倒翻轉要讚翻佢啊，即係以為係啲基本嘢嚇，但係唔係嘅。而家好多碟咧求其攝又唔穩陣啊咁樣嚇。咁啊呢隻碟咧嗰啲擺碟嘅地方係好穩陣嘅。咁另外最主要就係要睇埋音色方面啦，係咪咁啊？提過我有寶麗金88嗰個88系列，咁其實係90年代推出嘅 CD 啦唔係話早1-2年reissue 嗰一隻而係真係90年代嗰隻大隻啲嗰隻咁我就用嗰隻碟嚟比較翻呢套碟嘅音色啦，咁啊梗係聽翻啲精選嘅歌啦，繾綣星光下、人生可有知己等等啦。我覺得呢套碟出嚟嗰個音色咧，同我嗰隻90年代嗰版本咧係極度接近非常接近嘅嗰個音色唔會輸俾佢嘅。咁我覺得呢個咧都幾難得啊！即係過咗咁多年，你再印出嚟，咦都保持翻嗰一個水準。最緊要咧唔好多手唔好走去多手搞一搞嗰啲音色佢冇多手原本原汁原味咧，咁就擺翻出嚟。咁我覺得咧做到當其時嗰個音色咧，咁呢樣嘢其實係已經係幾叻仔噶啦。咁其實近年所謂全紀錄精選碟都出得非常之泛濫，尤其係呢間公司啦，係咪？即係好似頭先講過2-3年前嗰個 reissue 嘅天龍88系列，咁我覺得 reissue 嗰個版本咧，同真係舊嗰個版本係有啲分別嘅唔知佢做咗啲乜嘢啦反而咧，我手上呢一個版本咧就我覺得比較接近啲舊嗰個版本，我係中意啲嘅。咁所以如果你喜歡關淑怡嘅歌，你又唔算好齊嘅，咁你想即係一次過收集翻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專輯咧係值得收藏嘅。
喺 Hi-Fi 市場上嚟講啊，聽串流啊，聽檔案啊，好似係即係不能逆轉嘅潮流啊。咁但係咧，有時揸住一個實體碟咧，亦都有翻個情懷嚇。攞上手揭下本書啊，入下隻碟入去呢個 CD 機啊，咁樣咧，都係一個儀式感嚟嘅。咁所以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有機會嘅，不妨咧都支持翻呢個實體碟啦。